好，聖誕快樂！我哋今日係幫師姐嚟拆禮物，睇呢個。呢個係邊個送㗎？蘇姨姨送，多謝蘇姨姨，真係㗎！咩嚟㗎？啊 Rumi, I got the special one。好掛電話先。拆姑姐嗰份，多謝姑姐長長。袋仔啊！又係 Q Monster 啊！佢叫咩？我成日覺得佢係叫 Monster Hunter。I got sushi。喂，你同頭先嗰份禮物嗰個女仔係咪一樣啊？都係呢個嚟。我要睇下先等等嗰份。我嗰個係整糖果。咩盈盈最中意玩呢個豬肉果子㗎啦，最中意整糖㗎啦。聖誕老人送咩俾你啊？一本簿。非常好。可以做手工仔啊！筆嚟㗎咯。哇，好靚啊！係咪？你同聖誕老人講要咩啊？要文具啊？要文具。又係糖，你同聖誕老人講要糖啊？我話要一大堆糖。哇！呢包好大啊！富士山擦膠啊！哎呀，估冇睇到。紫色富士山擦膠。哦，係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啦。入邊一間係一個寵物嘅屋啊，個貓狗喺度。好啦，小朋友，今年你哋2025年嘅聖誕節嘅禮物滿唔滿意？滿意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咁今年咧拆禮物就係咁樣咯喎。最後要同大家講乜嘢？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！